呢度係落馬洲。原先咧，yes，仲有3日 Jason 又放完暑假啦。因為成個暑假都冇同佢去過邊度玩，咁啊今日咧就安排咗，如果買咗訂好晒3張票，咁啊頭先俾一個人接住我問我，點解要翻轉頭啊？咁我話我張證咧過咗期，過咗18個月、15個月啊，跟住咧佢要補翻，唔係補一翻，而係咧如果辦一次性嘅證咧，俾570蚊人民幣，係一次性，仲要等3個鐘頭先有得攞喎，咁就算啦，唔好啦。咁我翻屋企，我翻去好過啦，等3個鐘，仲要570蚊，咁貴。咁啊而家咧就 Jason 同埋爸爸2個人去玩啦。原來翻轉頭仲要搞咁多手續個噃，仲要等清關。